一樣嗰啲啊。我呢個嚟嘅。哦，呢啲炸。但係我邊冇過。呢個唔係另一種，呢個本地豬雜，呢個生豬雜呢就七彩嘅，未長長嘅。這是生豬雜。個擺有七咗八咗啊！哇，好翻揾生豬油，喺個響邊條叫啊？你知唔知喺度？呢個冇嘅，出叫嘅呢個。呢隻唔同，呢隻另一隻。呢隻好似。想起啦，想吃飯啦。唔知時候，日叫夜叫夜，一替夜替，而家成12點都唔替。你喺度夢中未醒。係呢啲咩雞？呢隻雞冇用。兩個雞嘢，兩個雞嘢。你咩啊？你兔仔啊？呢隻唔係雞嘢啫。雞就特身，雞嘅，另外一種嘅。雞啊！哇！呢個寵物雞生咗一個細嘅。哦，係啦係啦，孵出嚟噶嘛，蛋嚟㗎嘛，咪生個仔出兩個仔出嚟咯。跟住嘅。梗係啦。我睇佢仲有肚啊！嗬，問你話剩下嘅。雞啊！雞都好睇嘅。係啊。呢隻雞咁傻咗，夜不分。你死慣開啊？咁多人啊，咁呢就你。啲白鴿更加唔使睇啦，白鴿。睇我哋嘅白鴿唔睇啦。屋企都睇啦。又唔係生白鴿。白色嘅咩？哦，要你嗰啲矮腳雞。都而家呢啲你屋企嘅白鴿咁靚。你喺我面前吧。咁啊都俾。要買咧俾你嚟。你咁樣白鴿，我白鴿一樣。你有分嘅。你睇下啤嘅白鴿好，你屋企有依啤嘅白鴿咁得意啊？毛神神好得意。啊，誒？呢啲係好似生白鴿嚟㗎。不過外國又有出嚟。白鴿咁咯。有翻由外國聽我哋嘅白鴿好得意嘅，有冇睇過啊？啲上邊係用竹仔喎，下邊係用雞喎。咁佢又要睇嘛？呢啲雞我哋有呢度。好，幾得意下呢個竹仔嘅底下嘅雞又好得意。係啊，藍色嘅仔，啊，得意啊，藍色嘅話咁樣。瞓覺啊佢，嗰隻咩？瞓覺啊，藍色仔啊。飲水。瞓覺。嗰個雞啊得意啊，雞走咗啊，扎扎跳嘅，嗰個雞好得意，好精神咁咯。嗱，你嘅身幾好啊，幾精神。你都好多雀仔話飛嚟飛去攞佢唔攰喎，好慘啊！你想自由嘅，你想自由唔到又飛飛去。有啲可能佢唔可以放啦，俾大隻腳咬咗佢。係啦，放唔到啦。外國嘅嘛，你睇。台灣啊！瞓覺。馬來西亞㗎，仔國寶嚟嘅，飼料嚟。馬來西亞隻仔叫咩？馬來亞隻仔。